張思嘉姑娘。大家好啦，咁我係香港婦女中心協會，咁我係照顧者時間銀行嘅同事，我叫 Master 吳姑娘，係。大家好啦，咁我係香港聖公會麥理浩夫人中心社區運行嘅同事，我叫 Susan，大家好。好，咁我哋主題1咧就主要係分享翻如何識別潛在嘅持份者啦，促進我哋嘅跨界別合作。咁一陣間咧就我會有2個概念分享一下，然後咧我哋3個機構嘅計劃咧就係各自分享我哋嘅實踐嘅經驗啦。咁最後就有少少嘅總結。咁我哋嘅分享時間咧就大概35至40分鐘，咁有20分鐘時間咧就係同大家有啲 Q&A 啊同埋交流嘅時間。咁首先咧就想分享下持份者嘅類型。咁喺我哋過往經驗當中咧，我哋都會將我哋一啲合作嘅伙伴啦，分為社福、商校、政醫同埋其他嘅一啲類型。咁社咧就大家都好熟悉啦，一啲非NGO 啦、地區組織啦、宗教團體啊、專業團體啊等等。咁福咧就係社會福利嘅服務機構啦，商咧就係一啲企業啦、商會啦、社企啦、社區小店。咁而呢個商咧都係我哋過往經驗當中咧係比較難去揾到嘅一啲合作伙伴嘅類別。咁另外就係校啦，一啲嘅學校啦、中小學啦、大專院校啦，同埋啲其他嘅教育團體。咁另外就有政府嘅部門啦，同埋啲醫療機構啦、中醫診所等等。咁而我哋今日最主要嘅分享咧，就會因為呢張圖咧，都係我哋平台機構過往一啲嘅經驗嘅總結啦。咁就會喺我哋時間銀行嘅計劃當中，同唔同嘅持份者合作咧，就有唔同嘅階段、唔同嘅層次。咁但係就冇話有一個先後嘅次序啦。咁有啲可能啲合作伙伴一入嚟咧，就同我哋做呢個時分交易嘅。有啲咧係可能合辦活動先嘅，有啲可能係做啲捐贈先嘅。咁所以就冇一個先後嘅次序。咁我哋第一個階段咧就係一啲捐贈啦。咁可能有啲企業啊、商界就多一啲捐贈嘅行為。咁可能捐啲物資啦，或者係啲服務啊、一啲嘅飛啊咁樣。咁第二個階段咧就會有一啲合作伙伴咧會創造一啲時分嘅職位或者崗位。係啦，咁第3個階段咧就有一啲技能嘅培訓啦，或者係一啲嘅服務，大家一齊合辦一啲嘅活動。咁第4個階段咧就係一啲資源同埋服務嘅交換。咁而呢個階段4咧就係一啲非對等嘅交換。咁第5個階段咧就係價值對等嘅服務交換啦，同埋資源嘅交換。咁呢個咧就係涉及到一個時分嘅交易喺中間啦。咁大家見到咧，即係其實隨住我哋可能啲持份者對於我哋時間銀行嘅概念嘅理解啦，一啲價值嘅理解同埋認同咧，就會逐步去進入到呢個時分交易嗰個我哋覺得係最難去達到嘅一個階段嚟嘅。係啦，咁我介紹下我哋呢個計劃先。咁我哋栽種有事計劃咧，其實係一個2.0嘅計劃嚟嘅。咁喺2019年咧，我哋機構就已經推行奇妙護航嘅社區支援計劃。咁當時都係主要做時間銀行嘅服務啦。咁而23年嘅9月咧，就開始栽種有事嘅計劃。咁我哋計劃咧就係社區投資共享基金資助啦，喺葵青區嘅麗瑤村、祖堯村同埋青衣村去推行嘅。咁而我哋嘅服務對象咧就最主要係長者啦，同埋地區嘅居民。咁我哋平時咧就會做好多嘅工作啦，去識別啦，同埋接觸我哋嘅跨界別嘅持份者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同義工啦一齊去走訪嘅。咁頭先阿盧博士咧都分享到，同埋啲嘉賓都分享到咧，我哋好注重成員嘅參與係其中嘅。咁所以我哋會同街坊咧一齊去到社區嘅鋪頭啊，或者係啲 NGO 啊、教會啊、學校啊等等咧，去做一啲計劃嘅宣傳啦。我哋都有啲宣傳品嘅贈送啦。我哋今日都帶咗啲環保袋啊，同埋可能新年嘅時候啲利是封啊等等。咁而我哋去介紹，即係點樣去同啲鋪頭或者係啲持份者有共同嘅話題。因為大家知道有啲小店咧，我哋去親咧，佢哋都特別係啲茶餐廳，佢哋係好忙嘅。特別係一啲可能近食飯時間、下午茶時間，咁佢哋都好忙，都招呼唔到我哋啦。咁所以我哋要揀一啲佢哋比較空閒嘅時間，同埋真係攞到一啲佢哋有興趣嘅話題，先至會聽我哋去分享介紹我哋呢個時間銀行嘅服務，或者係啲社區嘅資訊。咁我哋就揾到咧，譬如我哋會分享一啲防災避災嘅知識啦。
特別係因為都新聞都好多時候見到一啲火災啊、秋天嘅時候，或者係一啲電力安全嘅問題。咁其實我哋災眾有事咧，個災字咧就係講防災避災嘅服務嚟嘅。我哋都會想提升翻社區入邊防災避災嘅能力啦。咁所以都會有啲資訊嘅宣傳。咁另外之前咧就政府話垃圾徵費啦，咁其實同啲鋪頭咧關係都好大嘅。咁所以我哋都攞啲即係同社會相關嘅啲比較熱烈嘅話題咧，去同啲鋪頭去傾啦。同埋我哋都會邀請佢哋咧參加我哋一啲大型嘅活動啦，譬如我哋一啲時間銀行嘅市集啊，或者係一啲嘅典禮、嘉許禮等等。咁另外咧，我哋就會即係傾一啲合作啦，咁就邀請佢哋參加啲時間銀行嘅合作嘅活動啦，或者係啲服務。咁我哋同啲因為我呢度咧就主要講下啲鋪頭、啲商店嘅合作，因為都比較喺實踐中咧係比較困難嘅。而其他例如可能社福機構啊，或者係一啲學校啊，其實我哋都比較容易接觸到啦，同埋去合作嘅。咁而喺鋪頭小店嗰度咧，我哋係有諗過小店如果認同我哋時間銀行嘅理念，咁會唔會都俾一啲嘅優惠券，或者係一啲嘅優惠嘅情況啦，折扣啦，俾我哋時間銀行嘅成員咧去用啲分數兌換嘅。咁但係佢哋都其實都提到一個成本嘅問題啦，因為而家即係香港經濟都好困難，特別係啲小店。咁其實要佢哋做一啲嘅付出咧，即係冇一種等價交換，或者係一種成本上嘅付出咧，其實都有啲困難嘅。咁所以我哋都會諗過我哋會唔會幫佢哋做一啲宣傳啊，佢哋啲街站啊，或者去做一啲探訪嘅服務，因為都知道有啲長者咧，佢哋其實都獨居啦，或者係自己煮唔到飯嘅，可能都成日去商場啊，去附近鋪頭去買嘢食嘅。咁我哋就諗啦可唔可以幫揾義工咧幫手做一啲外賣幫長者買外賣嘅服務。第一就係去幫我哋嘅鋪頭啦，去增加一啲嘅生意啦，同埋我哋都可以幫佢做少少送外賣，可能送俾其他街坊，唔一定係長者，幫佢哋去擴大呢個宣傳啦，同埋一個生意，以做一個交換，去令到佢哋可以用時分俾我哋做一啲優惠嘅兌換。咁但係個成效咧就其實唔係咁理想嘅，因為我哋去喺社區入邊去推廣呢個代購服務啊，或者買外賣嘅服務嘅時候咧，其實啲長者去聯絡我哋申請呢個服務嘅人數咧都係好少嘅。咁所以同鋪頭嘅合作咧就即係未去到我哋想達到個目標嘅。咁但係另外兩間機構咧，佢有啲成功嘅經驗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一陣間。咁第二咧就係轉介紹啦，咁我哋都會透過可能自己機構嘅資源啦。香港時間銀行網絡平台資源啦，同埋基金會嘅資源咧，去認識唔同界別嘅持份者，而從中咧，我哋去揾一啲即係大家都互相認同服務理念嘅合作伙伴咧，去進行一啲合作嘅。咁第三咧就係我哋都會主動去接觸唔同嘅持份者嘅，譬如我哋都會上網去揾啲資源啦，同埋參加唔同嘅一啲類型嘅活動。咁其中咧，我哋計劃有一個透過參加嘅活動咧，都認識到一個法律嘅律師事務所，咁佢願意咧同我哋做一啲免費嘅法律講座啦。咁其實係社福界都好少律師可以免費咁樣嚟到機構咧，去同大家做一啲講座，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喺機緣巧合之下咧，即係真係多啲參加。我都係喺電郵嗰度咧見到佢哋舉辦一個活動，然後主動去參加啦，去接觸到呢個律師咧，先至可以達到呢個合作。咁我哋識別到啲跨界別嘅持份者之後，點樣去凝聚咧？咁我哋就會有一個跨界協助嘅平台啦。咁頭先羅博士都有分享到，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建立一個平台去凝聚翻嘅。咁我哋3個月咧就會舉行一次嘅會議啦。咁個會議咧就會主要係傾下我哋即係未來半年嘅一啲合作嘅方向，同埋去探討下一啲實際嘅合作嘅活動。咁大家坐低傾嘅時候咧，我哋就根據大家嗰個長處，因為我哋時間銀行都好重視大家嗰個優勢啦，咁就傾咗10個主題嘅合作活動。咁譬如啲健康類嘅活動啦，我哋會同康健中心咧
去做一啲嘅街站啦，咁呢個都好受歡迎嘅，啲長者都會想去度血糖啦、量血壓啊等等。咁另外就有一啲煮食嘅培訓啦，咁我哋都會揾啲婦女義工啦，或者係一啲嘅街坊咧，去教大家整一啲傳統嘅小食，係啦，嚟緊都會同中學生一齊咧去搞一個咖啡班咁樣。咁第三咧就係時間銀行嘅市集，咁呢個一陣間會再有具體嘅分享。第四咧就係跨機構流長嘅交流，因為我哋計劃咧除咗做時間銀行嘅服務咧，都會做一啲流長嘅服務。咁而可能有啲機構唔係做流長服務嘅，咁我哋都會同佢哋做一啲義工交流嘅活動啦，同埋分享嘅。咁另外就係我哋都會做一啲環保 ESG 嘅主題嘅活動啦，同埋同屋苑物業管理處嘅合作。咁我哋今個禮拜咧就啱啱去咗麗瑤村附近嘅一間業主立案法團同佢哋合作啦，借咗佢哋嗰個場地咧，去同街坊做一啲服務嘅查詢啦，一啲嘅健康嘅檢查啦，同埋手機資訊科技嘅支援嘅服務。咁第七咧就係啲慰問探訪啦，咁呢個係商界嘅朋友咧比較容易參與到，同埋同我哋合作嘅一啲活動。咁我哋之前都有同中信銀行啦，同埋運利香港公司咧去做一啲探訪嘅服務。咁第八咧就係照顧者同埋長者體驗嘅活動啦。我哋都會邀請啲中學生咧同長者玩一啲新奇嘅運動，譬如分流木柱啊，或者係啲懷舊嘅飛行棋啊，一啲桌遊嘅活動，同埋可能整啲湯圓啊、小食嘅活動。咁第九咧就係我哋都會做一啲維修嘅培訓啦，同埋服務，因為喺我哋社區當中咧，長者佢哋個維修嘅需求咧都非常之大嘅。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機緣巧合之下咧，揾咗附近一個屋苑嘅以前嘅業主互助委員會嘅主席，咁佢就有興趣啦，同埋都好熱心咧去開一啲嘅維修班啦，同埋啲維修嘅服務。咁我哋就同佢都有幾年時間嘅合作。咁第十咧就係啲法律嘅講座啦，係啦。咁其實我哋除咗舉辦呢啲活動咧，在之前咧，我哋都會去唔同嘅機構團體、一啲社區持份者嗰度咧，做一啲時間銀行服務嘅簡介會。咁大家如果頭先見到即係嗰個3個人嘅圖咧，要大家認同咗我哋嘅時間銀行嘅服務理念同埋啲核心嘅價值，咁佢哋先至會有更深嘅認同啦，同埋進一步嘅合作，甚至乎係時分嘅交換。咁我哋如果有即係睇個階段咧，我哋一啲例子啦，譬如我哋之前都有義務工作發展局啦，捐贈一啲音樂會嘅飛啦，同埋最近都有啲迪士尼嘅飛咧，係我哋俾我哋成員用時分兌換嘅。咁同埋之前都有同惜食堂咧做一啲物資嘅捐贈啦。咁我哋同小店傾嘅時候咧，其實都見到佢哋有啲可能就嚟過期嘅物資。咁我哋有同佢哋傾過會唔會將啲物資咧捐贈出嚟俾我哋嘅成員用時分兌換，但係佢哋都會擔心呢樣嘢咧，就係啲物資可能就嚟過期，會唔安全，特別係啲長者咧，佢哋腸胃嘅問題即係唔係咁即係比較弱啲嘅，咁所以都會擔心食咗啲近過期嘅會有啲衞生嘅問題啦，咁所以都冇合作到嘅。咁呢個都係我哋一啲實踐嘅時候遇到嘅困難啦。咁第二個我哋第二階段咧，我哋就未有成功嘅嘗試嘅。咁第三個階段咧，我哋都有條片咧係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即係同啲唔同持份者合辦嘅一啲活動。
頭先Tracy 分享嗰個88嘅故事咧，其實係我哋計劃嘅故事嚟嘅，咁就係呢條片嘅後邊啦。咁因為呢個都係我哋今個月8號咧舉辦咗第2年嘅交血禮啦，咁都係啦，個88就寫咗共贏呢個書法咧送俾我哋嘉賓。咁第4個階段咧，我哋都有啲物資同埋服務交換啦，咁都我哋一個例子咧就係香港紅十字會咧，佢哋提供咗一啲義工嘅培訓，咁而我哋嘅義工咧要交換嘅服務咧就係做1年探訪嘅服務。咁另外第5個階段咧就係我哋真係有啲時分嘅交易啦，我哋會邀請我哋嘅持份者合作伙伴咧去參加我哋3個月1次嘅時間銀行嘅市集。咁佢哋就會擺翻，即係根據自己嘅優勢啦，可能擺一啲攤位啦，一啲小學生整嘅一啲環保袋啦。我哋有中海物業公司佢哋做一啲手工啦，同埋有西廚學院咧佢哋整一啲嘅蛋撻，咁俾我哋嘅成員咧去做個分享。咁而佢哋擺攤位個時間咧，其實同埋準備物資嘅時間咧，都係佢哋嘅付出。咁我哋都會即係認受佢哋呢啲時間付出，轉化為時分咧，去到現場又可以交換其他攤位嘅一啲物資，咁就形成咗即係大家可以用時分去做一個價值對等嘅交易啦。咁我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唔該晒。大家好啦，咁我係嚟自聖公會麥理浩夫人中心社區戶銀行嘅同事啦。咁簡單介紹少少我哋嘅計劃啦。咁我哋咧社區戶銀行咧，咁就自2010年咧就開始咧喺葵青區咧去推動我哋時間銀行嘅項目啦。我哋今日咧都有啲街坊嚟到，係我哋時間銀行嘅會員啦，係啦，由葵涌嚟到呢度，係啦。咁我哋嘅對象咧就主要咧係葵青區嘅一啲基層啦，同埋低收入嘅家庭為主嘅，係啦，即係可能不論佢係年輕啲嘅，可能係家庭啦，或者可能係即係可能去到中年啊，係長者咁都有跨越唔同嘅年齡階層啦，係啦。咁我哋咧都係即係用一個資產為本嘅一個方向啦，因為我哋都深信咧，就算係基層嘅街坊咧，佢哋都有自己嘅才能啦，同埋一啲嘅資源資產咧，其實可以係透過社區戶銀行咧作為一個平台咧，讓佢哋咧可以去交換自己嘅才能啦，甚至增進自己嘅技能啦，然後咧去用時分咧去互相交換自己所需嘅服務啦，或者可能係一啲嘅物品等等嘅，係啦。咁而我哋亦都喺個區入邊啦，亦都可能推動咧，即係同唔同嘅一啲社區伙伴有唔同嘅協作啦，希望咧其實可以令到咧個時分咧喺不論係我哋嘅時間銀行入邊啦，或者可能啲同島社區唔同嘅持份者咧都可以做到一啲嘅協作，甚至係一啲時分嘅認識或者一啲認受，咁推動到咧個時間銀行同埋個社區經濟嘅一個發展啦。係咁近年咧，我哋都同即係另外2個地區嘅機構啦，咁都有做緊一啲跨區嘅時分嘅交易嘅，咁亦都可能發展咗一個電子嘅時分嘅 App 啦，係手機程式咧，咁希望咧係即係令到嗰個時分可以更加即係跨區或者係更加便利咧，咁樣去即係做一啲嘅交易。好，咁咧都講翻啦，咁我哋咧過往咧都有頭先提過有5個即係唔同嘅階梯啦，或者即係一個階段唔同嘅一啲同社區伙伴一啲參與啦，係啦。咁尤其可能我哋過往可能都比較多咧，就我哋都會去網絡或者去搜羅唔同一啲嘅即係捐贈嘅物品啦，或者一啲嘅甚至去到一啲嘅服務啦，係等等。咁希望咧讓到尤其基層嘅街坊咧，佢哋累積咗一啲時分之後咧，可以用呢啲時分咧去換取咧佢哋可能所需嘅一啲尤其啲生活嘅物資啦，係啲可能就係好簡單啲柴米油鹽啊，係啦，或者可能有啲生活用品啊。咁慢慢咧，我哋亦都發現其實可能都有一啲嘅即係唔同嘅伙伴啦，佢哋可以再捐贈一啲可能再多元化或者唔同類型嘅，譬如可能有一啲物管公司佢可以去免費提供一啲嘅保安嘅牌照嘅課程啦，讓到咧基層街坊咧佢哋可以即係真係有個專業嘅一啲資格啊，或者提升佢哋自己本身嗰個嘅能力啊，或者求職嘅能力等等，或者係中醫嘅醫療券啦，可能係即係提供到呢一啲醫療嘅服務咧，讓到基層街坊咧，佢哋用時分咧都可以做到一啲換取所需嘅服務咧，可能係改善自己嘅身體等等嘅，係咁都有唔同一啲例子啦。咁或者咧，可能我哋都多咧會有同一啲唔同嘅伙伴啦，可能就用一啲合辦活動嘅形式，或者可能我哋都會多少少咧用一個技能導向啦，係啦，希望咧可能佢哋譬如係教
搞一啲嘅家居維修啦，或者可能有啲嘅小店啦會去分享啦，佢哋煲涼茶，即係教我哋係啲街坊點樣去製作涼茶啊，或者係花店啦，係咪教授一啲花藝插花等等咧？咁其實係呢個係讓到咧，既係我哋同嗰個夥伴咧可以產生到一個嘅合作嘅關係啦，咁而咧同時佢哋都分享咧佢哋自己所有即係佢哋自己有嘅一啲嘅技能啦，讓到街坊咧都可以用時分咧係啦，佢哋去學到唔同嘅一啲才能，亦都係增值自己嘅係啦。咁透過咁樣嘅一啲嘅合作啦，咁我哋其實都令到咧，其實我哋可能個時分咧可以係繼續喺個社區入邊咧都可以有多元嘅一啲唔同嘅換取到唔同嘅資源啦，亦都可以集結到咧多一啲唔同嘅可能係唔同嘅夥伴咧都可以透過時間行呢個平台去走埋一齊嘅。好，咁咧，因為我哋頭先提過有唔同嘅一啲合作啦，咁而慢慢咧，我哋都再諗啊，其實除咗頭先可能一啲嘅，不論係捐贈啦，或者可能啲服務嘅合作之餘咧，其實如果我哋諗啊，其實時分係一個社區貨幣嘅時候咧，係啦，咁其實佢點樣可以更加喺個社區入邊做一啲嘅流動，或者係其實同個主流經濟係啦，會唔會係可以有一啲嘅結合，或者其實係有啲新嘗試可以再做咧？所以我哋就推行咗咧，就呢個叫做鄰里印記時分共惠小店計劃啦。咁呢個計劃咧，其實我哋都主要嘅其中一個方向啦。咁因為我哋都見到咧，其實葵青區咧都有好多一啲小店，正係我哋都見到個社區上咧，其實有好多即係呢一種嘅持份者喺當中咧。咁所以我哋都諗下會唔會可以同呢啲小店咧都可以喺個時分喺個時間台入邊咧可以做一啲嘅合作啦，係啦。咁但係當然第一步，我諗我哋好重要就係令到咧呢啲小店咧，其實都去慢慢認識啊，其實咩係時間行啦，或者時分其實係咩嚟嘅咧？係同嗰啲積分有咩分別咧？係啦。咁同時我哋呢個計劃咧，其實最重要咧，另外就我哋都希望咧，就係發動翻我哋嘅會員啦，係啦，由我哋嘅會員咧，我哋就組成咗一個係時分共惠嘅一個小店嘅小組啦，係啦，推動我哋嘅一班由時間行會員組成一個小組咧，去策動成個計劃啊。其實我哋點樣去同呢啲小店去做一啲合作？個方案應該係點？我哋揾邊一啲小店係啦。咁有少少有別於咧，就譬如我哋以往啊，可能由工作員去揾啊，我哋去譬如揾邊啲公司做一啲捐贈，咁個係有啲分別喺當中係啦。因為真係由翻街坊咧，佢哋去睇翻啊，究竟個區入邊其實有咩鋪頭喺度，佢哋平時會去邊啲鋪頭，佢哋真係會可能去買啲乜嘢係啦。咁而呢個咧去做一個出發點係啦。咁當然慢慢就我哋都好多工作，即係喺前期啦，真係推動成個計劃之前都好多工作同組員一齊去做嘅係啦。咁包括咧就我哋都開好多次會啦，亦都可能落好多次區啦。因為其實落到去可能我哋都首先係要先同嗰啲小店咧去即係做一啲互相認識，等佢都認識啊。其實我哋除咗喺一間社區中心，我哋其實係做緊一個時間學嘅計劃係啦。咩係時間學或者咩係時分咧？係啦，我哋希望即係佢都起碼對於我哋呢一個理念啦，亦都係有一個認識啦，慢慢去到認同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同組員啦，亦都會去不斷去傾下，其實如果我哋同呢啲小店我哋要合作嘅時候，可以有啲咩嘅方式或者方案咧？因為可能都未必一開始就話，我哋有時分喎，你收唔收啊？應該係就唔會係用呢個咁樣嘅模式啦，係。咁我哋都一路去傾點樣令到其實我哋既然係想做一啲合作嘅時候係啦，咁點樣令到小店咧佢哋都可以有一個容易啲參與嘅一個方案或者一個渠道係啦。咁然後當我哋確立咗啲方案之後咧，咁亦都係由街坊啦，佢哋去同翻其他會員啦，再去做一啲嘅宣傳係啦。咁同埋即係另外中間可能都做咗一啲嘅，譬如小店嘅導賞團啦，係啦，讓到其他嘅會員咧，其實我哋都去認識多啲究竟我哋合作緊嘅呢啲店鋪，可能喺邊啦，會買啲咩啦，佢其實同我哋做緊一個點樣嘅合作咧，係啦。咁最後咧就做一啲嘅收集意見啦。咁成個過程咧，其實頭先同埋我哋都會去收集，就係譬如呢啲小店佢哋其實面對緊一啲咩嘅困難啦，係因為好多時我哋淨係去問佢啊，可能攞優惠或者捐嘢，咁但係其實可能譬如頭先講個正因為佢係一個小本經營嘅生意，其實可能佢都面對住佢自己經營嘅一啲困難，例如可能佢都需要可能譬如一啲人手去幫佢做一啲宣傳啦，係啦，或者可能佢都自己有一啲可能自己經營上啊呢排生意都真係唔係咁好，係可以點樣處理、點樣改善咧等等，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諗下，其實我哋都要知
知道或者認識究竟同我哋合作緊嘅伙伴其實佢哋面對緊一啲咩困難，而我哋嘅會員或者我哋成個時間堂其實有冇一啲嘅資源可以同佢哋去做到一啲互相嘅配合或者交換，係令到嗰種合作咧其實最終係可以達至一種互惠互利嘅模式。好。咁都簡單講少少，因為我哋其實都一路同我哋嘅小店嘅組員啦，其實都好多即係不斷嘅討論或者跌跌碰碰啦，係都嘗試緊好多唔同嘅模式，因為可能都未必一個而家可能都好多你見我哋可能大約有10零間小店咧，其實參與緊喺我哋嗰個合作嘅計劃入邊嘅，係啦。咁但係可能每間咧同我哋合作嘅模式咧都會有一啲未必一樣嘅，因為可能好多時都真係要為到嗰間鋪頭去有少少 tailor-made，有啲嘢唔同啦，係啦。咁但係我大致上可能我哋都有嘗試緊唔同一啲方案啦，係啦。咁包括咧就可能譬如佢最簡單，可能對於佢最容易做就可能係提供一啲嘅優惠或者折扣啦，俾我哋嘅時分會員啦，係啦。咁然後咧，慢慢我哋其實我哋都見到，譬如其實佢都有一啲困難或者需要嘅時候，會唔會都可以係同我哋嘅時分會員可以做到一啲嘅交換啦，服務嘅交換。舉例，可能我哋定期都會有啲街站嘅，係我哋可能都可以幫佢做一啲宣傳啦，或者我哋咧其實有啲街坊咧好識剪頭髮嘅，我哋有剪髮技能嘅時候，我哋就將佢化做可能係一啲嘅服務券啦，讓到啲店鋪咧，其實可能佢就用一個可能用時分嘅形式咧去交換到我哋呢啲嘅剪髮嘅服務，係啦。咁慢慢咧，我哋而家都再嘗試緊咧，就可能個別有啲商鋪啦，佢哋嗰個接受嘅能力再高啲喎。咁其實可能我哋就同佢講會唔會你都好似我哋會員咁樣開一個時分嘅 account， 係啦。其實你都可以儲低呢啲時分咧，可能你第時譬如我哋可以再交換其他啲服務啦，或者可能係等價咁去交換一啲時間嘅服務，或者係一啲可能甚至佢所需嘅其他物品或者資源，係啦。咁呢個係我哋都嘗試想睇下會唔會係可以再做到呢一種嘅層次。我諗係講緊其實係店鋪咧，佢都認同或者甚至係認受，其實時分咧係可以係佢都係都會收時分，係啦，或者甚至可能本身佢嗰樣嘢係可能係錢再加時分咁樣去做一個即係交易，係啦。咁呢個係我哋都嘗試邁向緊，睇下會唔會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出現，係啦。咁而家都有啲鋪頭都嘗試就係開設呢個時分嘅賬戶咁樣啦。好，咁跟住因為今日係有啲街坊可能小組嘅組員未必嚟到啦，咁可以都有少少佢哋啲分享嘅。咁我覺得呢個咧都有啲幾回應到頭先 Tracy，因為都講到其實我哋成個過程咧，我哋都會想除咗既係想打通嗰種跨界別嘅合作啦，係啦。咁另外咧，其實我諗係我哋都想推動就係時間銀行嘅會員嗰種自務同埋自主喺當中，係其實由佢哋分享，反而我哋都好睇到就係其實頭先講嗰種賦權咧，其實都幾可以喺呢種即係同跨界別或者頭先講一啲小店計劃嘅合作當中咧，其實見到咧街坊其實佢哋都覺得原來佢哋都可以有一種能力啦，其實係喺同一啲小店去做一啲嘅協作，或者係連結一啲小店當中咧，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原來自己都可以為到個社區或者連結到個社區去出一分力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少少嘅一啲可能經歷當中啦，我哋都覺得其實同街坊一齊去同行啦，或者係去做一啲嘅協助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係啦。同埋我諗係大家彼此之間咧都可以互相知道嘅係街坊有啲咩可以同對方交換啦，我哋有啲咩可以去即係可能提供嘅服務啦。咁而可能對方咧，可能係呢啲商店咧，佢哋有存在緊一啲咩困難或者需要，大家可以互相咧係去幫助達至嗰種互助嘅效果啦，係啦。咁當然當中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一啲工作係街坊組員同埋同事都一齊要不斷去做啦，包括就係究竟即係大家對於嗰種時分嘅認識啦、理解啦，同埋嗰個儀式其實係要不斷去，可能講一次都唔夠，要講好幾次先大家先明白，係啦。同埋另一位都好重要就係點樣可以減低到同我哋合作嘅商鋪啦，佢參與嘅門檻係點樣令到佢可以用一個最輕鬆嘅模式，就係我都入咗你呢個計劃啦，係啦。咁呢個係我哋都花好多時間，因為尤其譬如佢一諗起時分係咪好多行政嘅工作要去處理啊，要去做啊，係啦。咁但係我哋前期可能都會盡量令到佢所需要去投放額外嘅工作咧，都盡量去減低，令到咧佢都可以即係先開始咗第一步合作。好，咁最後少少一個
即係總結啦。咁因為我哋都係希望透過頭先講嗰個嘅我哋而家一個咁樣嘅可能同小店合作，或者係嗰個社區經濟嘅一個工作嘅嘗試啦，係我諗係啦。咁其實係令到咧，希望時分呢樣嘢咧喺個社區入邊咧，其實嗰個認識或者認受咧可以繼續去提升啦。同時咧，其實令到時分真係可以更加喺唔同嘅層面咧可以流動或者流通，係啦。咁呢個先係最達到可能即係本身時間堂係啦，我哋唔係淨係嘈係，亦真係可以用到喺各個階層、各個唔同嘅層面上係啦。咁最後咧喺呢個係都可能睇下會唔會係未來可能時間可以再探索多少可持續嘅發展嘅啲方向係。咁啊，分享到呢好，咁大家好啦，咁我係香港婦女中心協會嘅同事啦，咁我就係照顧者時間銀行嘅負責同事。不過首先有個小統計先，就係我哋講明照顧者時間銀行啊嘛。想問下在場各位咧，有冇邊一位咧係身邊有照顧者㗎？有嘅話請舉手。認識照顧者嘅，係，好，放低手。有冇人係喺呢度坐喺度？其實你都係一位照顧者咧？請舉手。係啦，有零星啊咁樣。其實咧，照顧者就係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其實成日都被見到啦。其實係近年咧，呢一兩年其實先開始咧，大家留意多咗照顧者。咁但係咧，其實照顧者嘅需要咧仍然存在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照顧者時間銀行咧個主要 target group 咧，其實係我哋身邊嘅每一位照顧者。係 in general 任何類型其實嘅照顧者都可以加入我哋時間銀行嘅。不過雖然咧，我哋受資助嘅計劃今日就係尾二第一啦，咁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去維持我哋有限度嘅運作嘅，都係繼續可以用佢哋嘅時分可以換取生活所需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希望我哋關注緊佢哋無酬勞動嗰個價值啊。平時照顧者冇得出糧㗎嘛，喺屋企阿媽煮飯俾你食，佢邊個俾錢佢啫？佢成日話煮完碟餸出邊買一定係百幾蚊㗎，但係咧我哋都唔會俾錢佢，最多係俾家用俾多少少啦咁樣。咁我哋就希望咧，佢用佢哋大家嘅無酬勞動咧，能夠可以換取生活所需。咁可以例如生活所需有啲咩咧？真係可以換一啲產品，柴米油鹽都可以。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哋都會針對住照顧者嘅需要咧，我哋係可以用佢哋可以用佢哋嘅時分咧，可以換取一啲培訓嘅活動啊，或者係一啲me time 嘅 workshop，讓佢哋有一個喘息嘅空間、休息嘅時間，呢樣都係好重要，因為屋企咧都真係一日其實24小時 on call 咁滯㗎啦，喺屋企咁樣去照顧嗰個被照顧者咁樣。咁我哋希望咧就係主張咧一份分享一份收穫咁樣啦，等等唔同嘅技能啦去交換啊咁樣，亦都係有一個佢哋讓到係一個我哋成日都話其實時間銀行都係一個旋轉門，佢哋認識咗之後，其實佢哋認識更加多嘅社區資源，認識更加多嘅資源，能夠可以充實自己嘅人生，提升自己價值咁樣。咁另外咧，仲有我哋都係聯同另外兩間友好嘅機構咧，其實我哋做咗一個跨區電子時分平台啦。咁我哋啱啱同我哋好啊，同埋關操聯嗰邊咧都有係做咗一個 Apps 平台咧，佢可以記錄，但係佢哋嘅時分亦都可以做到一個跨區嘅，即係當另一間機構如果有一啲貨物可以推向跨區市集嘅時候咧，我哋呢邊嘅銀行嘅會員咧就可以申請 bid 到佢哋嘅物資啊，咁樣係啦。咁而我哋咧，其實我哋有啲社會效益其實出咗嚟嘅。咁我哋咧希望我哋喺呢個project 度實踐咧，其實可以發揮到佢哋能力嘅機會啦，可以培訓佢哋啊，亦都有提升佢哋嘅價值啊，同埋喘息空間多咗啦，同埋我哋係連結，因為我哋 project 咧其實都係面向緊社區經濟，我哋希望組織更加多嘅社區資本資源，讓到可以回應到我哋街坊嘅需要啦，咁所以社區資本啦，同埋社會網絡其實係慢慢逐漸凝聚咗嘅。咁而相對上咧，其實咧照顧嘅壓力減少咗，就係當然佢哋照顧嘅事務其實都係咁啦，但係咧壓力其實係有所得減少嘅，亦都係對於社會福利嘅依賴咧，其實係減少咗嘅，同埋因為情緒咧，其實同身體咧其實好有關係嘅。咁如果佢壓力大咧，其實都真係可能要使多啲錢去睇醫生嘅。咁亦都係慳咗佢嘅生活所需啦，因為可以換取到一啲日常用品啊咁樣。咁而我哋有少少嘅經驗累積分享啦，我哋搞咗喺呢2年入邊咧，搞咗唔同嘅活動咧，亦都有唔同階段嘅層次去揾我哋嘅持份者嘅。而我哋咧其實
我哋有一個頭先我哋嗰個三角形咧，其實我哋同啲街坊傾嘅時候，其實我哋有一個階段零啊，就係我哋主動出擊。其實大家都有嘅，係啦，我哋主動出擊咧就係我哋會擺一啲街站啊，或者係一啲做一啲社區活動，擺一啲墟市，讓到更加多人認識我哋，亦都係去邀請啲小店過嚟睇啦，或者係去了解唔同嘅社區資源啊，去綠在區區度參觀啊、了解啊，亦都係咧，我哋係有培訓下我哋嘅姊妹會員咧，其實成為我哋時間銀行嘅大使，讓佢哋説出佢哋自己嘅心聲，讓佢哋説出時間銀行嘅故事，因為佢哋先係佢哋先係受助者，而嗰個俾資源就係佢哋去接受啦，亦都係佢哋有付出，因為我哋係一分收穫一分付出嘅。咁係啦，咁而我哋第一個階段咧，其實都同啱啱去翻嗰個三角形嗰度咧，其實我哋有啲單向嘅捐贈啦，咁樣包括咗係呢邊咧，可能有一啲係企業嘅捐贈啊，或者一啲小店嘅捐贈啊，可能有啲湯包喎，或者新鮮嘅蔬菜啊，都係啲鋪頭去捐贈啊，鞋啊，都真係佢哋有需要啦。除此之外咧，亦都係有啲服務嘅捐贈嘅，就係一啲 me time 嘅 workshop， 有企業去一齊舉辦一個可能瑜伽嘅服務啊，例如咁或者係一齊有一啲編織嘅活動啊，係捐贈俾我哋嘅會員去做啦咁樣。咁而第二個階段咧，其實咧我哋就係創造時分職位嘅崗位啊。咁就係咧有嗰間社企或者機構咧，佢有啲需要，咁佢揾我哋姊妹咧去承辦咗個需要啦。例如我哋同文化葫蘆嗰邊咧有合作咧，就係佢哋會嚟嗰陣時咧會搞一個展覽係關於藤籃編織㗎。咁然後咧就係教咗啲姊妹去織嗰啲藤籃之後咧，咁佢哋咧就可以幫手織呢啲展示品，然之後佢哋又可以儲時分啦。咁而可能再造福咁樣啦，咁我哋就係佢哋需要人，佢哋收咗好多喺酒店嘅簡易係剩餘嘅，咁佢哋幫手分咗一張張，然之後就可以分發俾其他有需要嘅人士啦。或者另外其實我哋主動咧，我哋主導機構主導咧，都有可能有啲節慶嘅活動啊，係需要我哋會員幫手咧，就我哋有一個百鬼萬聖節嘅時候有一個百鬼例行嘅活動啦。咁點解要佢哋咧？就係佢哋整咗一啲曲奇，然之後咧就去派翻俾啲社區小店。一來又係佢哋可以整曲奇嘅時候賺時分啦，讓到佢哋嘅手藝有所展示啦。同時咧，亦都係派發俾社區小店咧，讓到更加多人認識我哋照顧者時間銀行嘅。係啦，跟住第三個階段咧就去到合辦活動嘅階段啦，咁樣。咁我哋咧曾經都有唔同一啲拳館去合作啊，一啲合辦嘅拳館有一啲義務嘅活動俾啲姊妹啦，亦都係同一啲商會其實都有合作啦，同商會有一個皮革導師培訓班，令到啲姊妹咧其實佢哋都真係可以教人整皮革嘅。咁佢哋整嗰啲銀包都係好靚嘅。咁跟住亦都係有啲電器維修活動啊，咁樣就係 train 咗佢哋換插蘇啊，換個電器，即係好簡單點樣可以換到電器啊。咁佢哋有再去做翻出嚟啦，亦都係用同一啲文化相關啊，同一啲劇團其實都有合作，讓到姊妹咧又認識咗唔同嘅劇場活動啊，讓到佢哋咧可能喺劇場入邊咧，其實原來令到自己都有更多反思嘅空間嘅。係啦，咁然之後咧第四個階段咧就係資源服務嘅交換啊，咁樣。雖然可能未必話，其實可能係有啲機構咧、小店咧係認識咗時間銀行之後覺得好正，咁就即係佢哋揾咗一啲嘢，原來可以交換啦。雖然個價值未必話好對等啊，即係例如有姊妹呢個好搞笑嘅，就係咧有間社企叫做寶鑊啊，咁樣。咁佢哋咧就想有一啲人覺得個服務其實都好正啦。姊妹聽完好正，亦都好想有一個補鑊嘅機會，隻鑊可以翻身再用，唔使抌咗佢啦。咁佢哋就可以免費獲得一次補鑊嘅服務，但係咧佢哋就要寫翻個用後感出嚟，然之後咧就可以 po 上大家可以介紹呢個服務係有幾正啊咁樣。或者係我哋同一啲社區小店其實都有啲合作嘅，就係佢用時分就可以換取趁住墟市啦，就可以換取免費嘅禮物飲品一杯咁樣。或者我哋呢個咧就係現金再加時分去運作嘅。其實咧就係有一個新年節慶嘅時候咧有一個造節合作社，同埋有一個親春全盒共購團，咁就係連結咗一啲社區小店咧，佢哋姊妹就可以用時分咧，就佢哋集結一齊買多啲就平多啲，但係又用埋時分同現金落去換取一啲節慶嘅用品啊咁樣。係啦，咁喺呢度咧容許我咧集結3間機構咧，我哋有一個小總結啦。其實咧咁我哋咧
其實就有一啲共同嘅挑戰嘅。其實我哋都會發現咧，其實我哋都會想嗰三角形咧推到最高，亦都更多人認識我哋時間銀行啦，我哋嘅概念啦、理念啦進入我哋啦。咁但係咧，其實大家對於時間銀行嘅理念咧個步伐其實未必好一致，或者我哋同一啲商界合作嘅時候，佢哋一講時間銀行即係咩啊時間咁樣，或者銀行嘅理念佢哋就識啫。但係時間銀行加埋咧，其實我哋需要花多啲時間同佢哋去解釋係咩嚟。咁亦都係咧喺花時間去到最高嘅時候咧，其實係需要一啲資源去 support 到可能日常生活所需啊，或者 meantime workshop 其實都好有賴一啲資源去 support 嘅時候咧，其實未必有一個好持續可以 support 到。而我哋其實願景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可持續發展呢個概念，因為我哋都覺得受助者又覺得呢樣嘢係好正啊，值得繼續落去嘅時候咧，但係而家就好似要慢慢先可以去到嗰個願景啦咁樣。咁我哋咧好快就係下一步咧就睇下，我哋好快咁樣介紹咗3間機構嘅一啲運作啦，或者我哋去了解識別持份者啊，同埋我哋合作嘅關係之後咧，睇下而家趁住少少時間，睇下在場各位會唔會有啲問題都會想問翻我哋㗎，或者回應都得嘅。今日嘅題目咧係叫做如何識別潛在持份者以促進跨界別合作啦。嗱，你哋3位咧講好多跨界別合作嘅經驗嘅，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咧？就如果呢個題目有2部分，第一部分咧就係你點樣去識別持份者、潛在嘅持份者。嗱，頭先第一次就好有朋友講法就係持份者有好多嘅，有政府啊、商界啊、醫院啊咁樣。咁多當中咧，你點樣去揾咧？點一個大包圍，邊個認？亦都因為我有咩需要，所以我就揾邊個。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第一個問題咧，你哋嘅經驗咧有冇話俾我哋聽咧？就係去識別潛在嘅持份者嘅時候，有冇一啲成功嘅要素咧？即係佢成功嘅原因係咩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值得諗嘅。第二個咧就係個跨界別合作。嗱，呢個合作又係，即係究竟個合作又係成功或者失敗，嗰個經驗喺邊度咧？嗱，頭先你哋講挑戰咧，就係話由於佢哋嘅步伐對佢理念，係咪即係話其實最大嘅問題協作咧，其實都唔知時間銀行係乜，定抑或咧其實係唔好理時間銀行係乜，只要能夠互惠互利。頭先 Susan 講咗互惠互利咧，究竟就算佢唔明白呢嚿嘢，但係如果你能夠互惠互利嘅話咧，呢個係成功因素啦咁樣。定抑或咧嗰個兩餸飯 ，Susan 講嘅兩餸飯嘅經驗咧，原來嗰個佢冇利嘅喎，佢賣兩餸飯，佢肯俾折扣喎，但係其實佢乜嘢原因令到佢可以能夠有份協作咧？係咪基於佢有一個普世價值，或者一種好強嘅利他精神？呢個就係即係頭先阿 Tracy 所講嘅，有一啲社會價值觀嘅理念咧，好相同嘅時候咧，就算冇互惠互利咧，佢都可以合作嘅。咁所以咧，我想睇下你哋幾位嘅經驗咧，嗱，即係話咧，你哋經驗好豐富啦。但係咧，今日嘅題目咧要你總結嘅時候咧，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總結裏邊咧成功或者唔成功嘅因素？譬如你話，我哋揾商界咧係唔成功，咁點解唔成功咧？係唔識商界啊？定點咧？我覺得呢度咧會唔會有啲你哋幾位可以回應一下咧？唔該阿莫 Sir 嘅提問。咁我哋分享下浸信愛群嘅經驗啦。分享下成個經驗先。咁我哋去識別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基於我哋長者社區嘅需要啦。咁其實我哋喺跨界協作平台嗰度咧，都會大家即係定期見面啦。咁都會就係大家分享一下自己嘅服務使用者遇到一啲咩問題。譬如我哋法律嗰度咧，即係大家都比較關注啦。咁啱我哋平台我哋嘅計劃咧就揾到律師啦。咁就青少年可能就會想了解多少少一啲學生啦，佢哋喺暑假做 part time， 但係都會遇到啲被騙嘅情況，或者係啲法律嘅問題。咁另外我哋嘅長者啦，而家都遇到一啲詐騙啊，或者係一啲嘅長者遺產啊，或者平安3寶啊、5寶啊嗰啲問題。咁我哋就基於呢啲嘅需求咧，去做一啲嘅同
去揾一啲律師，咁就揾到一個可以同我哋合作嘅團隊啦，去做一啲免費嘅講座，係啦。咁另外維修都係嘅，我哋啲長者受眾咧，佢哋都話去維修咧要揾啲師傅咧，啲小型工程佢哋唔做啦。咁但係佢哋經濟上又唔係咁富裕嘅時候咧，我哋就揾一啲可以做維修服務嘅或者資助嘅一啲團體咧，去同我哋一齊合作，係啦。咁悟性個經驗咧就係、其實同商界嘅合作咧係都係一個最困難嘅方向嚟嘅。咁第一可能我哋平時機構即係我哋嘅工作嘅範疇咧，接觸到商界嘅機會都好少啦。咁另外就係、我哋都嘗試過喺基金會嘅跨界別協助啲見面會嗰度咧，識咗啲合作伙伴。咁我哋主動去聯繫嘅時候咧，有啲都即係大家可能傾唔到一個一致嘅合作嘅方向，係啦。咁佢哋因為都雖然可能認識少少時間銀行嘅理念，同埋都認識基金會嘅一啲嘅發展嘅方向啦，但係真係去到實踐嘅時候咧，佢哋可能都會問我哋有冇啲津貼啊，即係啲金錢一啲嘅交換。咁我哋就時間銀行嘅理念咧，就係大家時間係相同嘅，咁就會大家付出1個鐘嘅服務咁樣等價交換。咁但係佢哋都有啲考慮咧，就係啲成本嘅問題啦，或者係一啲其他嘅考慮咧，咁都去到真係推行到實踐，大家合作咧就有啲困難嘅。咁我分享咗佢。咁就多謝莫 Sir 提問啦。咁我都講翻就我頭先講到話，即係如果係同一啲伙伴，即係咪做善事啦，或者可能佢即係其實係咪真係用一種互惠互利嘅模式咧？因為我都揼翻啲實際例子嘅舉例咧，因為我哋即係以往都有一間小店咧，佢就長期咧捐贈好多可能一啲真係生活百貨啊俾我哋啦，大約10年時間，係即係一間小店捐咗嘢俾我哋10年，即係可能唔係好多或者1個月可能佢就捐幾十支洗潔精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去到今年咧，佢就同我哋講，因為佢真係經營艱難困難啦，咁佢就要暫時停一停嗰個即係捐贈俾我哋，係啦。咁我純粹諗翻呢個例子咧，就係即係當然佢單向就我好想為街坊去提供一啲優惠，或者我想捐贈，當然係一件好好嘅事啦，好美好嘅一件事啦，即係嗰種不求回報，係好似做義工一樣啊嘛，係啊。咁但係如果去到即係我覺得去到時間行嘅一個理念或者框架入邊嘅時候，我哋當中係真係會有啲互助，或者大家係互惠互利嗰一種雙向，可以互相配合到大家既有供有求，係啦，我哋有啲咩可以互相去交換，係啦，有啲咩需求可以互相被滿足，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重要，係令到嗰個嘅合作或者發展可能係喺一個譬如真係經濟寒冬，我舉例，咁我哋有冇啲嘢可以互相去支援翻頭先我講嗰間即係經營困難嘅小店，可能我哋發動翻時間行嘅會員嘅能力，或者我哋嘅即係有嘅嘢，可唔可以去支援翻佢，都可以繼續喺個社區入邊去生存落去咧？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諗如果時間行我哋係喺一個社區經濟嘅一個 context 底下嘅時候，係啦，我哋覺得時分都唔係一個積分，我哋係講緊用一個社區貨幣嘅角度嘅時候，咁其實係都可以一齊去推動緊成個可能係就係嗰個 social economy， 即係社區個經濟嘅一個即係可能係即係睇到穩定性，或者係令到我哋一班基層街坊其實我哋都可以係繼續唔係淨係會員之間互助，而係我哋都可以互助到社區入邊唔同嘅一啲嘅即係社區嘅持份者，係呢個可能我諗緊係都係一個即係可以比較長遠或者可持續發展落去嘅一個願景咁樣。大家好，因為我都係我哋夫人中心互惠銀行嘅同事啦，咁啊補充Susan， 咁啊 Susan 都補充一個好macro level 嘅嗰個角度，咁而實際咧頭先我想問咧就係喺個同小店嗰種即係合作裏邊中間，其實我哋點樣去識別同埋去真係 click 到去進入我哋個時間銀行系統咧？其實咧開頭嘅時候咧，我哋係失敗嘅。咁我哋翻歐咧點解咧？就係因為咧開頭嘅時候咧街坊好好嘅，一齊喺個區裏邊咧去大包圍，真係剪髮店好喎，文具店好喎咁樣。咁總之咧，其實小店咧嘅老闆都很願意去
去即係提供一啲嘅優惠啊，或者係諸如此類咧，咁我哋就好，咁我哋就一齊去試咗一個試驗先，短時間。咦，發覺咧，我哋就睇到咧，無論喺會員同埋小店嗰度咧，嗰個反應咧就唔係咁理想。點解咧？就係嗰個供求，嗰個供同埋求嗰度要配合啦嚇。因為咧，譬如舉個例，如果有啲即係小店嗰啲優惠，就算佢提供都好，其實呢啲唔係街坊日常嚇，去成日都即係用到嘅，或者係好有需要嘅時候咧，咁其實小店咧就變咗就係，咦，咁點解冇人嚟幫襯嘅嚇？冇人嚟用時分去交換我啲優惠嘅咁等等。咁所以咧我哋總結咗呢度有少少喺前期嘅經驗之後咧，我哋就做第二輪啦，就係咧街坊咧就知道啦，我哋就再傾啦，傾一輪就係，咦，喺小店喺區裏邊邊啲小店係街坊係成日喺日常生活裏邊係需要嘅，我哋好需要小店嗰種互惠嘅，就係咧咁所以咧喺第二輪個加入我哋小店嘅名單咧，就係好唔同啦，就係咧好多咧街市入邊嘅商鋪，譬如菜檔啦，同埋咧兩餸飯啊、燒味鋪啊、凍肉店啊、等等咧就多咗好多啦。而街坊咧就 target 一齊咧就去 target 呢啲佢哋好需要嘅小店嚇，而真係咧我哋又好開心，呢啲小店咧又願意去提供嚇，咁咧去運作嘅時候咧，咁最終咧小店咧就因為呢啲都係街坊好有需要，咁佢哋就收到個 feedback 咧就好 positive 啦，就係話，咦，我去同你哋合作，你哋都真係嚟同我時分交換喎咁樣，咁變咗咧大家就正面互動啦，咁變咗個關係咧有咗個信心，咦，真係覺得 work 喎，而街坊又覺得係喎，又可以即係做到喎，咁所以咧而家喺我哋嗰14間嘅小店裏邊咧，就有大部分咧就係持續合作啦嚇，即係 potential 係繼續同我哋合作。另外咧有4間咧就係可以係錢加時分咁樣嚇，咁所以咧我諗呢度咧就回應到少少，即係阿莫 Sir 頭先講，喺個操作裏邊其實點樣？咁我哋自己少少一啲嘅經驗咧，就係個供求係緊要啦，係啦，即係喺嗰個同地區小店嗰個合作嘅。唔該晒。少少快講我哋婦女中心嘅經驗啦。其實我哋同街坊落區嘅時候咧，都的確係用一個大包圍嗰個策略行先嘅。咁就睇下食個檸檬唔少啦咁樣，咁就總有啲商戶咧，其實就可能就見我哋咁辛苦啦，或者都真係講緊一啲為社區好嘅事情，而開頭就答應咗先。其實佢可能完全我哋講完一輪咧，時間銀行係啲咩咧，佢都未答得出。但我就拉咗佢翻嚟先咧，佢就願意捐咗一啲某部分嘅產品啦咁樣，同埋願意同我哋踏出傾多一步咧。咁捐多1、2次咧，咁我哋就派啲街坊過去同佢哋即係真係洗腦式咁樣同佢哋講下時間銀行嘅概念啊，或者佢就會好奇，其實你哋究竟係做啲咩㗎？咁我哋喺佢問得呢句，即係證明佢引起咗佢興趣啦。咁我哋就再同佢傾多啲我哋嘅需要啊，或者我哋做緊啲咩啊咁樣，以至到去逐步過嚟嘅。咁當然有啲商鋪咧，可能一開頭拒絕嘅，咁但係見到隔離鋪頭其實都同我哋成日入去喎，點解佢用我哋有啲折扣嘅優惠啊？過到去嘅時候咧，點解會好似多咗我哋嘅街坊過去嘅時候人流就多咗啦？咁佢哋就會好奇其實你哋係做啲咩㗎？咁佢逐步真係需要啲時間去做啦。咁當然都係有好多失敗嘅經驗喺入邊去累積嘅。咁而另一樣咧比較大，我哋覺得係難啲去揾我哋持份者嘅時候咧，就係一啲大嘅商家係啦，因為咧佢哋都的確咧係就因為可能我哋機構比較細啦嚇，咁咧就佢哋都會未知道其實究竟係做啲咩，或者進入一啲商界嘅時候有佢哋
佢哋嘅語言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啲難去進入嘅。咁我哋就真係逐步去講啊，或者我哋打正照顧者議題嘅旗號入去咧，咁可能就趁住可能有時300婦女節啊，我哋同一啲機構合作嘅時候咧，就趁機去 sell 下咧，咁就可能就會用咗佢哋就配合，或者佢哋公司有啲 policy 係義工服務，咁就趁機咧就去同佢哋 sell 下我哋照顧者嘅 issue， 可能同佢哋一齊合作做咗一啲照顧照顧者咖啡室啊，咁就讓到佢哋知多啲有啲恆常嘅交流，以至到就讓捉緊呢啲契機咧，就佢哋可以捐贈一啲 product 過嚟，例如可能 ESOP 咁樣，佢哋真係捐大粒咁樣捐咗唔同嘅產品過嚟，亦都係令到街坊咧認識多咗呢個品牌，同埋覺得呢樣嘢係正，佢哋亦都可以關注多啲自己嘅 healthcare 啦咁樣。咁我哋咧因為時間嘅關係啊，咁樣我知道大家咧都可能對於我哋咧其實係我哋3間機構咧嘅經驗係有唔同嘅問題啊，或者係有咁想回應啊咁樣。咁不過咧我哋就可以我哋容後再可以揾我哋去歡迎揾我哋去傾一齊去探討嘅，因為始終其實我哋一齊去傾咧，其實更加多嘅點子，我同我哋一齊繼續去走落去，讓到我哋共同，讓到時間銀行可以喺呢個社會上面可能要繼續去 sustain 落去啦咁樣。咁呢個時間咧就邀請大家去翻啱啱嗰間房咧，咁就係啱啱126嗰邊咧，咁我哋就有哦好啊，可以問原來批准我哋可以問多最後一個問題或者回應。Hello， 其實有個諗法嘅，咁聽咗大家分享咧，咁講緊持續性啦，又講緊點樣同商界合作啦，咁呢個都係一個諗法嚟嘅，即係你聽完之後，你哋聽唔聽係肯嚟啦。咁其實我喺度諗緊聽到你哋講就好似3個機構都好用心機去想話俾你聽，時間銀行嗰個理念係點樣先至去同佢哋合作。有少少回應至話木 Sir 講嘅嘢，其實係，但係有冇諗過完全係唔做呢樣嘢去諗點解呢一間商店會同我合作咧？我有啲乜嘢嘢係佢哋會有，我係可以俾得到佢哋去同佢做一個交易咧？咁無論係用時間去交易又好，我都覺得未必係重要嘅，因為喺商界裏邊就係講我有啲咩，你有啲乜嘢，咁於是你覺得呢樣嘢20蚊，我覺得係30蚊，咁就咁樣去交換啦。咁而家冇咗呢個錢，咁咪用時間嚟去，咁都我都覺得係一樣咯。咁其實我哋時間銀行背後有好多好多內記裏邊似乎有好多唔同嘅 skills， 有好多唔同嘅嘢，其實會唔會有啲商店可能會係唔會係一個單向式嘅諗法，而係話我哋同你做一個交易咁樣去做呢樣嘢咧？呢個係咯，呢個係一個 idea。咁我快講啦，其實我哋就都想去逐漸去嘗試去做呢樣嘢，因為我哋成日講我哋嘅需要比較多啦，但係我哋喺同大家交易嘅唔同嘅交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去做到一個等價交換，唔係淨係商界或者係其他持份者能夠盲目咁樣付出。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問下，即係我哋都會去走訪社區上啦，因為比較容易啲，我哋街坊可以接觸到嘅時候咧，就同啲鋪頭咧熟咗先。咁佢願意去捐啊，可能或者係我哋都真係同佢熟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同啲姊妹咧一齊去話。我哋唔係淨係講我哋嘅需要，而係問下佢最近，因為都真係可能經濟差啦，或者佢請唔到人啦，或者都真係佢自己其實可能一人鋪頭啦咁樣，咁我哋就會 propose 會唔會我哋過嚟幫手睇1-2個鐘，或者係會唔會過嚟做打下雜啊咁樣，咁我哋姊妹咧其實就未必好需要佢哋真係俾錢去請，當然唔係話剝削佢哋啦，而係佢哋都需要一個即係接觸下其他社區方面嘅事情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去幫手啦。咁而嗰間商戶咧有一間菜檔咧，佢就係有呢個幫手之後咧，其實佢就唔係俾錢請啦，而係佢會捐翻一啲菜俾我哋time bank去做有一個交換咯。
係啦，呢個係少少，同埋而商界方面咧，其實就好似啱啱講ESOP嗰個例子咧，其實我哋就除咗佢哋其實係需要咧有一啲恆常嘅義工服務，咁我哋咧就有啲咖啡室嘅義工啊，咁我哋同姊妹去一齊同佢一齊去做啊，關顧更多啦，亦都係做到佢哋其實係同類型咧，其實佢哋就做緊一個team building 嘅活動嚟嘅，咁我哋就有一個互惠互利啊，我哋提供呢個服務有一個空間，大家互相認識，佢哋有企業嘅義工又可以過嚟做服務啦，咁我哋咧又可以俾更加多人認識我哋咯，咁啊，係聽下。好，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小點子，同埋我哋都好希望繼續去將呢個點子去發大，因為我哋唔係淨係講緊我哋需要，即係講到我哋即係得獎，我哋唔係大晒㗎嘛，咁我哋要真係合作嘅時候，真係想係一個平等嘅合作咯。睇下。係咪要過去定係？哎呀，我哋要過去啦，時間關係咁樣。好，謝謝大家。係啦，咁就去翻啱啱1、2、6咁樣講啦。咁我哋會有一個總結嘅。